字咧，因為佢個筆畫比較多啲，我哋寫嘅時候咧要特別留意。凡係得較多咧，你嗰啲幼翻少少啦，呢度壓落去，回風剔出嗱，呢度做一撇，乾乾淨淨轉完佢。轉完佢，橫有豎粗升少少壓落去，呢一豎咧要粗翻少少，別嗱呢一點咁樣。轉佢。